咁呢條片咧主要係教大家點樣喺你嘅 Claude 或者你嘅 Coda 上面整一個屬於你自己嘅 AI marketing agent。咁我本身一開始整 AI agent 嘅時候咧，我就係用 Claude 嘅 Code 整嘅。但係而家其實你用 Coda 整嘅或者 Claude Code 去整，其實都冇所謂，因為最緊要係個 project 嘅架構係一致，咁你就可以完整整到一個非常之好嘅 AI agent 出嚟。真實效果，我用咗呢個 AI agent 去幫我落廣告之後咧，我成功將我嘅獲客成本降低咗3倍，非常之有效。如果大家之前未睇過個片，同大家介紹下自己先。我叫做 Eric， 咁我1年之前喺 PhD 度畢業，同我 partner 喺香港開咗一間 AI startup， 咁就一直做到而家。咁喺今日呢一集咧，我就希望可以簡單咁樣教到大家點樣用呢個 Claude 又或者 Codas 去 set up 到一個 AI 嘅 marketing agent。先聲明，我唔係 marketing 出身，所以我嘅 marketing 嘅呢個知識咧係非常之有限嘅。我全部都係自己學翻嚟，同 AI 學嘢啦，又或者睇書學翻嚟。咁 AI marketing 最有效嘅地方咧，就係佢會幫你設置晒所有嘅 A/B testing 啦，做好晒所有嘅數據分析，同埋幫你 design 好一啲 ads 嘅 creative。咁拍片都係自己拍嘅，佢就會幫你揾出邊個你嘅廣告係最有效，同埋比較翻以前嘅數據，你點樣先可以揾得出最好嘅 ads？ 呢個咧就係我覺得 AI marketing agent 最有用嘅地方。咁事不宜遲，廢話少講，我哋即刻開始。第一步就要設置好呢個 AI agent 最基礎嘅架構。咁呢個底層架構，我上一集已經講過啦。基本上我設置所有嘅 AI agent 咧都係呢個結構。咁呢個結構咧就係分別有6個架構啦，大腦啦 ，strategy、live ops 就係我哋做緊嘅嘢 ，report、library， 最後就係 archive 就係一啲唔需要做嘅嘢。咁呢個架構咧係非常之重要嘅。咁首先咧就係設置佢嘅記憶。咁設置記憶咧有好多個方法，但係我最推薦嘅咧，首先你都係設置佢大腦佢要做嘅嘢啦，同埋佢嘅身份係啲乜嘢。咁分別就係我哋嘅 memory MD 同埋 agent MD 呢2個 file。咁只要有呢2個 file 咧，佢呢個 AI agent 就會非常之清楚佢要做嘅任務係啲乜嘢啦。咁最快嘅方法就係你將你以往所有嘅數據全部抌晒俾佢，例如你嘅 marketing 嘅一啲 ads 嘅數據，你 Meta 入邊一啲 IG post 嘅一啲數據。咁佢分析完之後咧，佢就會將你嘅 memory MD 整理好，成為一個檔案。咁之後佢只要讀取呢個檔案咧，佢就可以一次過知道晒你以前做過你嘅所有 marketing campaign 嘅成效如何啦，同埋佢嘅身份係啲乜嘢。咁跟住落嚟咧就係策略嘅部分。策略嘅部分我平時會點樣定咧？咁呢度我就會有自己一個 trick。我唔係 marketing 出身啦，我亦都唔會叫 AI 去求其上網揾一啲 marketing 專家嘅意見，跟住下咗落嚟咁樣啦。咁我就會有好多我嘅 role model， 即係我啲 business 上邊嘅 mentor。咁我就將佢哋嘅書同佢哋嘅 transcript 下咗落嚟，跟住叫 AI 抽取佢哋啲重點出嚟啦。呢個時候咧 AI 將佢嘅重點抽出嚟之後，作為佢策略咧，我就可以同佢傾。我呢個時候我做 marketing， 我應該要採取啲咩策略咧？咁佢就會用咗我比較中意嘅嗰個 expert 嘅一啲意見話俾我聽。呢個時候我做 marketing， 我應該係點樣做？所以咧個策略嚟講咧，我就會用晒我偶像嘅所有書入邊嘅一啲嘅重點去做我嘅 marketing 嘅一個 strategy。咁第二步咧，我就覺得喺 marketing 嚟講非常之重要，就係一個數據嘅收集同埋數據嘅分析。因為 marketing 嚟講，你必須要比較每一個數據、每一個 metrics， 你先可以知道邊一個廣告嘅成效好啲啦，同埋佢係咪好過上一次嘅廣告。所以數據分析同埋數據收集嘅能力咧，對於一個 AI 嚟講咧係非常之簡單嘅。但係問題係你點樣收集咧？當然可以人手逐個 screenshot， 跟住 send 俾 AI 叫佢幫你做一個數據分析啦。但係我哋可以有一個更加快嘅方法。呢個方法咧就係 MCP。你可以將 Meta 嘅 MCP 連接落你嘅 AI 入邊，你可以係 Claude， 亦都可以係 Codas。咁你點樣連接嘅咧？就喺 Customize 嗰度將 Meta 嘅 MCP 嗰條 URL 打入去 Claude 度。咁你連接咗之後咧，佢就可以隨時讀取你 Facebook 後台嘅所有數據，包括你嘅 IG Reels 同埋你嘅 Marketing Campaign 嘅所有數據，佢都可以一目了然，非常之方便。OS 就比較麻煩，因為佢要你有一個 account， 一個 manager 嘅 account， 佢哋先可以俾 MCP 你。我嘅建議咧就係你只要喺 OS 嗰度撳一個掣，輸出晒你咁多年所有廣告嘅數據咧就得啦，唔使咁麻煩。咁佢就可以根據你呢份嘅數據表嚟分析。咁跟住咧就係裝 skill 啦。咁喺 strong skill 技能嘅部分咧，咁咩係一個技能咧？同大家解釋下先。技能簡單嚟講，就係好多專業嘅人寫咗一啲 skill。咁呢啲 skill 咧就係一堆工具。嗰堆工具咧就係佢哋平時做開嘅一啲 workflow。係因為佢哋係專業嘅，所以佢哋做出嚟嘅 workflow 咧係比較 professional 啦，係 industry standard。所以大家可以放心咁去下載呢啲 skill 去使用啦。例如果你有 engineer 嘅 agent 咧，你就應該要下載一個 engineer 嘅 skill 配備俾呢個 engineer 嘅 AI agent。如果你係 marketing agent 咧，你就可以下載一堆嘅 marketing skill 啦。例如 marketing skill 喺 Anthropic 嘅一個來自嘅 marketing skill， 又或者 competitive analysis skill 啦。呢啲 skill 全部上網上 GitHub 你都可以下載得到，跟住俾你嘅 Claude 去用就得啦。咁最後一步咧就係分別係我哋嘅 Chrome Task 同埋我哋嘅 output， 即係我哋要設置一啲咩工作俾佢，同埋佢會出一啲咩 report 俾我哋。呢個咧就係我哋設置 AI agent 嘅目的，就係我哋可以分配一啲工作俾佢去做啦。Chrome Task 即係一個 schedule task， 係一個定時嘅工作。你可以喺 Claude 又好 Codas 都好，你嘅設置都非常之方便嘅。你可以設定係每個星期都會喺 Meta 嗰度拉一份廣告報告俾我，話俾我聽邊個廣告表現最好啦，亦都可以叫佢拉一份報告出嚟，話俾你聽邊個 IG Reels 嘅表現最好。咁咧每個星期定點，可能星期一朝頭早佢就會俾一份咁嘅報告你，可以係一份 Excel 表，亦都可以係一個 PDF， 甚至你可以幫佢定係每一個朝頭早俾10個 marketing 嘅 idea 嚟都可以嘅。但係我最尾發現呢一種每個星期嘅定時工作咧，對於我嚟講並唔係十分有用，因為我每次需要嘅時
時候，我都會叫佢再重新拉一次。咁最後一樣嘢咧就係一個 output 啦。咁本身我寫嘅一啲 output 咧，即係我寫稿嘅時候咧，我就覺得好白痴嘅，就係做一啲數據分析啊，又或者寫一個 report 俾你啊。但係呢一個其實好普通嘅 AI 都做到。咁當然佢有晒你所有嘅記憶，有晒佢所有身份，同埋有晒你以前所有嘅數據分析啦。咁做出嚟嗰個 report 係非常之準嘅。但係我覺得我嘅 AI agent 即係我 Friday 可以幫我做到嘅嘢咧係非常之多。咁首先我有一個 cold email system。咁呢個 cold email system 咧，簡單嚟講就係一個自動揾客嘅系統啦。佢可以幫我喺網上面搜尋好多唔同嘅潛在客戶，將佢哋嘅 email 取落嚟，再自動發一個 cold email 俾佢哋，問佢哋對我哋嘅服務有冇興趣啦。第二個功能就係一個 IG carousel 嘅系統，咁就係我之前整出嚟嘅系統啦，都係 Friday 幫我喺度整一啲嘅 carousel 嘅系統。咁佢就幫我設計咗我每個星期要出嘅一啲貼圖啦，咁就自動幫我生成晒所有嘅呢啲貼圖啦。第三個就係呢一排我自己整嘅一個叫做 AI 剪片系統啦。咁呢個 AI 剪片系統咧 ，Friday 佢就會幫我剪晒我一個星期所有嘅片，短片又好，長嘅片都好，佢都可以一次過幫我剪晒，甚至佢可以幫我加一啲動畫落去。更加犀利係呢三個系統，佢每做一次佢都會進步一次，因為佢會 update 佢嘅記憶。例如我第一次剪片嘅時候，佢係剪咗我幾日都未得剪好一條片，但係而家我只要俾晒佢成個星期嘅所有片咧，佢就會俾我一個非常之好嘅出品，而且係記得晒我哋之前所有嘅規矩啦。所以基本上呢個 AI agent 佢嘅發揮空間，佢最後可以出嚟嘅 output 咧係無窮無盡嘅。所以呢一度咧我就唔設限啦，即係嗰啲做報告啊或者數據分析啊呢啲咁簡單嘅嘢咧，其實都唔需要一個 AI agent 去做啦。咁之後要成長要學習嗰啲嘢咧，我先係覺得呢個 AI agent 佢最有價值嘅地方。咁最後我今日就分享咗點樣 set up 呢個 AI marketing 嘅 agent 啦。咁我講呢條片今日係非常之簡單啦，但係實際上我設置呢個 AI agent 咧，可能其實用咗我大概1-2個月嘅 optimization 嘅時間先整到而家 Friday 咁智能啦。我想帶出嘅就係，如果你整任何嘅 AI agent 咧，你整出嚟嘅時候咧，一定唔係十分智能噶啦。咁之後你只要做得你夠多啦，經常叫佢 update 一啲 memory 啦，咁呢個 AI agent 咧會變得更加醒目嘅。咁今日呢條片就去到呢度啦，就希望下一條片可以教大家更加多關於 Claude 或者 Codex 嘅嘢。咁我哋下一條片見。